奇門遁甲開始咯，天沖星佢個五行屬木係被定義為一粒吉星嚟嘅。天沖星咧喺個代表人物咧，你記住啦，佢就係前線士兵，即係去衝啊、衝鋒陷陣啊。所以喺形容裏邊、喺記載裏邊咧就話天沖星係代表有膽識。係比較威武佢個性格，同埋做前線嘅工作㗎嚇，咁所以咧如果你話喂我命宮真係有天沖星喎，你比較適合係前線啦，比較冇咁適合係做幕後嗰啲計劃啊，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天沖星就被定義為做事雷厲風行，絕不拖泥帶水，即係快手快腳，好能幹，係比較有效率。嗱，呢個係一個重點嘅解釋嚟嘅喎。但係你去衝啊、快手快腳啊、講效率啊、好急啊，仲有性格係強勢啊。呢類嘅性格咧，係有陣時會比較大意啲嘅，容易有啲魯莽啊。喺記載裏邊就係話啦，容易係唔見嘢啊，有啲嘢會遺忘啊，做錯啊，漏咗一啲嘅細節位啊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天沖星嘅性格啦。好啦，天沖星被定義為吉星，積極進取，有勇氣啊，同埋會有啲野心啊，個人都係有決心、有大志嘅。呢個就係天沖星嘅好啊。好啦，記住啦，喺我哋個解釋裏邊啦，記載啦，天沖星可以解警察啊。可以解前線人員啦，因為古時係講士兵啊嘛，咁而家可以講軍警啦，呢一啲嘅人物啦，咁係一個吉星嚟嘅，因為佢代表國家去打仗。下一個啦，就係呢一個天輔星係大吉星，天輔星係代表住老師呢一個角色啊，老師即係一個阿 Sir 啊，一個 Miss 啊，一個教人一啲嘅智慧學術嘅一個角色啊，緊記呢啲角色代表啦。啲性格裏邊咧，佢係比較溫和啲嘅。相處係比較融洽啲啊，和諧啲啊，識得圓滑嘅喎。呢個老師有修養有文化嘅喎。喺奇門遁甲裏邊咧，天輔星咧就比喻為做一個有學問嘅一個策劃嘅一個角色嘅。可能佢嘅工作係做教一啲士兵啦，一啲嘅智慧啊、學問啊，點樣打仗啊，係一個教學嘅一個角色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天輔星。天輔呢個輔呢個字咧，喺我哋現今社會可以解輔助咁嘅解釋，輔助嘅行業，秘書啦、助手啦，一個教人嘅角色。譬如我係一個指導員啦，好嘛？咁啊，仲有譬如話我一個導遊啊，嗱，導遊都係指導一個角色嘅，教一啲遊客你應該點樣去呢個區域去欣賞邊啲風景啊？佢個歷史點樣嚟啊？係一個指導員嘅角色嚟㗎。咁所以咧喺實戰裏邊啊，我見好多如果命宮係天輔星嘅人咧，可能同教學有關。甚至乎天輔星有學問噶嘛，教學啊嘛，係咪？讀書叻，我唔係做教學，我唔係讀書叻，好中意去學習人生，一路工作，一路去揾一啲知識去學習。嗱，呢個都係天輔星嘅，同埋中意幫人，中意付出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天輔星嘅特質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啦，就係天鷹星啦。天鷹星佢個五行屬火，喺記載裏邊就講到天鷹星冇話吉星定係凶星。咁啊，天鷹星火呢個咧，我要小心去解釋啊，因為喺古時咧就好單純就係火啊呢個解釋，但喺今時今日，火係咪變相為可以我哋睇到嘅燈光啊、電啊？電係屬火嘅喎，電產生嘅電波呢個係屬火嚟嘅喎，電波即係話我哋手提電話接收電波呢個信息都係火咯喎，信息同電波屬火，即係話信息、文字、文書都係屬火，都係天鷹星。咁所以佢嘅解釋咧係咁一步一步去延伸出嚟㗎。天鷹星呢一個火就係代表文化啦、信息啦、電啦、電波啦、電子啦，甚至乎而家發展嘅 AI 科技啦，我哋個手提電話、電腦啦，嗱呢啲科技文化點解講文化？因為你呢啲電波啊，一啲發明者咧係咪好讀書好叻、好有文化科技、電腦資訊？AI 等等呢啲就係天鷹星啊！咁呢個五行屬火，咁亦都咧喺啲記載裏邊咧，佢亦都係解美麗嘅，因為火係靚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啦，喺我咁多年實戰裏邊，我見得到啊，天鷹星嘅人咧會有咩特質咧？可能真係生得靚啦，比較吸引啲啦，或者佢做個行業同美麗有關喎，美容啦、化妝啊、演藝啊，嗱演藝係靚嘅，賣時裝啦、做設計啦、嗱做廣告啦，呢同靚嘅行業扯上關係。甚至乎我見有啲係做 IT 嘅行業啊，電腦啊、賣電話啊、AI 嘅創造啊、畫圖啊，嗱呢啲係啲科技啦，又或者係做合約啊，嗱真係有一啲行業啊喺律師樓係處理合約啊，大量嘅文書就係天鷹星。其實喺古時嚟講，佢喺軍隊裏邊係做一個叫策劃一個戰陣啊，即係都係一個有學問嘅一個人嚟㗎。天鷹星五行屬火，即係可以話係射箭，呢個箭頭係有火去射落對方度。
演變成為可以係槍啦，槍係火槍係咪？去打仗一個火槍，所以佢呢個火係喺軍隊裏邊，亦都加埋啲嘅智慧去策劃點樣用火去攻擊對方。嗱，呢個係天英星。咁好啦，課今時今日，我覺得天英星已經係一個比較吉利嘅星體。嗱，呢個係我個人嘅覺得啦，因為我計過咁多個命格，我發現咧天英星同靚扯上關係，佢真係可能愛情生得靚嘅喎嚇，又或者係佢好有學問、好有文化。因為天英星咧喺實戰裏邊，我發現咧佢有陣時佢讀書文化一啲智慧，即係佢嘅學位啊，即係讀書大學學位啊，係比起天賦星更加高嘅，甚至乎有機會超越天心星添嘅。嗱，咁啊呢度交代一下先，3個明顯係解有學問嘅星體，天心，因為佢係國師啊嘛，一定要識好多嘅一啲嘅學問啦，係咪？天賦係老師，佢直接就係代表呢個人嘅讀書嘅一個運程啊，讀書叻唔叻啊？我哋就睇天賦星啊，即係譬如如果你命宮有天賦星，你應該理論上讀書都唔會差到去邊嘅，容易有個學位啊，又或者我冇做教人嘅行業，我冇係讀書叻啊，咁你係不停好學都係嘅。但係天英星咧，我亦都見好多咧超叻嘅讀書，碩士啦、博士啦，我見好多天英星都係好叻，因為佢就係代表住一個文化科技啊嚇，咁有陣時佢會咁樣去應驗嘅喎。好啦，下一粒啊，呢個就叫天芮星。天芮星係一粒最大嘅空星嗱，咁大家唔使驚啊，即係譬如話啦，哇，我命宮咁啱就有天芮星咯，我唔想聽落去啦，嗱，咁你就後悔啊，千祈唔好唔聽落去，因為咧喺第一集我同大家講過嘅，你最大個空星，如果你駕馭佢，用咗佢呢啲所謂嘅記載係空嘅呢一種嘅特質咧，所謂嘅空星啊，佢就會為你服務，就變成你嘅大成就，得唔得嚇？呢一個咁好啦，喺角色人物代表呢度交代一下啦。天賦星個角色人物就係老師，你咁去記咧就好容易噶啦。天英星係美人，即係靚嘅人啦，又或者係一個科技嘅人啦。但係我覺得用嚟做美人咧、靚咧，呢個天英星嘅解釋係比較重啲嘅。天芮星係大病之星，好多病，所以佢個代表人物角色係解病人啊。好啦，我暫定係咁啊，大家唔使擔心啊。我命主星係天芮星，點解啊？我哋開始咯。喺人嚟講就係代表疾病，呢個就叫天芮星啊，容易一身多病痛啦，或者真係有好多病嘅麻煩啦。第二啦，天芮星喺記載裏邊亦都係可以代表住感情多挫折嘅，喺愛情方面唔係好順利，係嘛？特別講愛情嘅呢個都準確嘅機率比較多啲嘅啊，因為我喺驗證裏邊咧，我當係有10個學生啦。如果呢10個學生佢命宮都係有天芮星咧，係特別有6至7個係應感情受傷啊、挫折多啊，同埋疾病呢一個事情嘅咁大家唔使擔心啊。咁我呢度再解落去咧，一定要聽落去啦。天芮星佢就係代表病，因為病係咩概念啊？人咪就係病咯。但係如果我唔係形容人咧，我形容呢件物件呢個機器，人就病啫。物件同機器係咪可以解壞咗啊？嗱，大家要知道壞都係天芮星嚟嘅喎。喺事情嚟講，我做錯咗，出錯都係天芮星嚟嘅喎，好冇？咁即係話有問題咯，有錯有壞或者有病，呢個咁樣嘅總括解釋就係天芮星。好啦，調翻轉啦，喺真實嘅個案裏邊咧，我點解講10個有6、7個會係咁樣咧？頭先咪講係病啊、感情受傷咧，但係我真係見10個裏邊有3個咧係唔會中呢個天芮星所謂嘅大空星，呢個解釋係唔會嘅。咁相反係點樣咧？佢可能好好運嘅。嗱，你而家嚟咯，天芮星如果係喺人嚟講解病，但係如果我命宮天芮星，我本身我個立志就係做醫生，唔好話講醫生啦，我做中醫，我做一啲嘅心靈治療嗱，即係心理學家啦。係咪可以醫人哋某一啲嘅病啊？例如我係做針灸嘅、骨醫嘅一啲比較拍骨啊嗰啲行業啊，心靈治療啊，我係醫人哋嘅問題喎。咁呢個天芮星保證為你帶來比較好多嘅客戶嗱，因為我見好多做醫生個命宮有天芮星嘅嗱，呢個係一個重點啊。哎呀，咁你講醫生鬼唔知勁咩？但係我做唔到噶嘛嚇，而家唔係話做噶嘛，咁點樣咧？天芮星我哋再引申出嚟啊！既然喺物件喺事情嚟講可以解壞啦，或者出錯啦，壞我係咪可以做維修呢個工作啊？做工程師嗱，工程師係一個咩概念啊？就係嗰個老闆請你之後啊，呢部機器壞咗喎，喂，呢部電腦又 work 唔到嘅，你嚟搞佢，你會喺呢個問題裏邊嗱，天芮星就係解錯同問題啦，揾出咗個原因，然後就去化解佢，俾方案去處理化解，令到呢個問題冇咗，咁呢個天芮星就變咗為你服務。
然後變成冇問題。天瑞星本來係解錯同問題，但係如果你人生你個工作你個決心去做某一啲嘅行業，係揾出方案去化解問題，每做一次成功，係咪你個天瑞星就化解一次啊？一次化解到問題，你個天瑞星就被化解一次，然後成為你個事業嘅大成就啦。嗱，我一路演繹落去啦，呢啲係我真實案例見過咁多個可以成功駕馭到天瑞星變成大成就啊！喺10幾年前啦，我喺教育局啦，亦都計過有一班好高官啦，即係就唔方便講邊位咯。咁佢其中有3位咧高官嚟㗎，喺教育㗎，佢就係有天瑞星喺命宮。點解咧？天瑞星另一個解釋係解學生。嗱，呢個好特別嘅解釋啊，學生啊，喺古時嚟講解徒弟，而家可以解學生。咁我點用佢啊？我做補習啊，我做教書啊，你保證會容易多學生。仲有啦，天瑞星解病啊嘛。除咗頭先講治療呢一個行業之外啦，我做保險，我見有好多咧命宮有天瑞星咧做保險係成功嘅。當然啦，我哋再睇埋其他嘅配置靚唔靚啦嚇，咁多數會容易有一定嘅成就嘅嚇。配置靚，直情係做到極高嘅職位啊！咁呢個天瑞星反而就被佢駕馭被服務啊！咁其實有好多嘅方案可以化解到天瑞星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法律咧，法律就係我見有啲律師啦，或者有啲係警司啦，去到一啲即係好高級嘅警察啦、律師啦、法律啊、法官，佢係有天瑞星嘅。點解咧？佢每日就係要揾問題啦。記住，天瑞星解錯同問題，喺人嚟講解病，佢要揾問題。例如呢單案件，我要揾到佢嘅問題。然後諗方法去 KO 呢單案件，係咪啊？處理呢個法律嘅問題，因為嚟報案嘅人佢唔知點算噶嘛，嚟揾你法律求助嘅人佢唔識噶嘛。但係你咪喺佢個表達裏邊揾出呢件事嘅問題，然後俾方案去化解，係咪就化解咗一次天瑞星啊？嗱，重點就係你命宮有咩星，吉星都係嗰句説話啦，係唔係都係好噶啦？你能夠大力咁去運用專題去發揮吉星，咁啊超級好運啦。但係如果係空星咁點算呢？空星佢冇話一定要喺你個身度發生嘅，呢個重點嚟嘅，可以喺你身邊嘅事情發生嘅。你只要將呢粒空星運用喺你身邊嘅，可能係工作、你嘅興趣啊、你日常所做嘅一啲嘅事業嘅流程啊，運用喺呢一度。佢係唔需要喺你身體度發生嘅，唔需要喺你命運度出咗啲空星嘅干擾啊！呢個好緊要嘅呢個，因為我咁多年見到太過多呢啲人生嘅大起大落，即係我專門研究呢個命運嘅人生起落嘅，包括就用呢個易經啦。咁而家就專題同大家去講奇門遁甲啦。咁所以其實就唔使灰心嘅嚇。咁好啦，繼續再演示落去咯。工程師係啦，警察係啦，警察你會好出色嘅，因為實係好多人出問題嚟揾你嘅，唔知點解嘅，因為你命宮有天瑞咯。如果你做醫生都特別多病人嚟揾你嘅，你就會吸引咗好多呢一類嘅事情走嚟揾你，你唔使去花心機去揾病人啦，去揾一啲問題啦。譬如我做法律，你會自然就有人嚟俾生意嚟㗎，好多有問題嘅人嚟揾你㗎。仲有啦，我亦都見過有啲真實嘅案例啦，做當鋪啊。你如果命宮有天瑞星，我假設呢個當鋪係你啦，或者你去應徵請咗去做當鋪啦，你真係好鬼多顧客嚟揾你㗎，好多人就係出咗問題，天瑞就解有挫折有問題，走嚟幫襯你。嗱，呢個就係你運用到佢嗰個成就啦。咁仲有啦，我做維修，假設做維修，你一定多客，維修即係物件嘅問題，一定好多生意嚟揾你。嗱，呢個叫做駕馭咗粒星啦。當然啦，仲有好多嘅實戰案例。天瑞星係一個極度大嘅吉星，我哋無論我哋嘅人生，你個命宮係咪天瑞星都好啦，佢總會喺你個命盤裏邊某一格出現嘅，即係只不過而家我淨係講到你個命宮啫，但係其實你8個方位都關你事，不過命宮係先表達俾你聽先。萬一如果天瑞星落到你某啲其他宮位嘅位置，例如啦，可能係夫妻宮啦，父母宮、子女宮、兄弟宮啦，呢啲往後再同大家講啊。咁其實可以代表住嗰啲角色，譬如落咗你個夫妻宮啦，你又娶咗個太太啦，嫁咗個丈夫啦，哎呀，我個夫妻宮就有天瑞星喎，咁你會慢慢咧，你會發現兩個極端嘅，一係佢個身體差咗病，又或者同你嘅感情出咗問題，但係另一個極端就係啊，佢開始可能轉咗份工做維修工程師。醫療定係佢本身就係一個做醫生呢個人嚟娶你或者嫁你呢？其實會係咁樣嘅喎。咁如果係咁樣用咗呢個天瑞星，就變咗大成就，就冇問題啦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天瑞星亦都係可以代表核數師嘅。點解呢？核數師、會計師揾出呢個數據、財務嘅流轉嘅問題，
check 出佢個問題，揾問題，但係咧就爭咗一部分啦，就係未有提供方案去化解啦。核數師都係天瑞星啊，我見好多命宮係天瑞咧都做會計嘅，但係咧就爭咗另一步啦，就係揾出方案去處理問題。你記住啊，成個化解天瑞星嘅流程啊，唔俾佢傷害到自己，令到自己感情不順啦，又或者係多病啊，人生多挫折啊。嗱，天瑞星解多挫折啊，解衰運嘅，係點樣呢？就係你做每一日做嘅行業啊，瞓身落去，你記住。專心落去做嗰個行業係需要你尋找問題，天瑞星即係問題，然後你就要俾出方案去處理化解問題。所以顧問記住都係天瑞星。譬如啦，我呢個行業直情係天瑞星啦，你揾得我，佢有問題噶嘛，但佢唔知點樣去處理噶嘛，我就會俾出一啲風水嘅化解方法去化解佢嘅問題啦。一定要化解成功一次，你個天瑞星就化解一次，幻化成為你嘅好運財運。嗱，呢個就叫做駕馭呢一個煞氣啊，化煞為玉就係呢個講法啦。好，往後嘅集數再同大家去分析多啲嘅技術啦。